好，跟住咧，終於去到 elective 嘅部分啦。咁啊，先講第一個 elective industrial chem 啦。咁啊，第一條就係簡單啲嘅短答題嚟嘅。先睇 I part 就問你啊，點解咧 harvest process 咁重要於乜嘢咧 ？Increase crop 要農作物嘅收成咧。咁呢個基本上都係背書題目嘅啫。首先啊，harvest process 咧，佢個重點係咩啊？佢係可以咧 produce 呢一個嘅 ammonia。OK 嗱，但係你就咁講 ammonia 係冇用嘅，因為 ammonia 直接於農作物嚟講就冇乜用嘅。你要講 ammonia 咧 ，which can be used 或者 which can be used to make 啦 fertilizer。你要講到呢一個嘅肥料，咁啊 fertilizer 先有用嘅 ，to increase the crop yield。就係咁啦，OK，咁啊，所以咧重點係harvest process 整 ammonia 可以嚟整 fertilizer 可以 increase crop yield 啦。跟住下邊啦喎，II 嘅1啊，佢就話啦，而家咧講下 syngas 先啊，syngas 咧係可以咧愛嚟整到呢一個嘅methane 係可以整 syngas 嘅。咁啊同你講啦，要寫翻條 chemical for 咧 formation of syngas from methane。咁首先 methane 咧係 CH4，如果大家有印象咧有個嘢叫 steam methane reforming process 噶嘛，所以就係 methane 同埋 steam，OK 一齊去 react 啦。咁然之後整到 syngas 咧就係佢哋兩個 react 嘅啫，所以會出到 CO 同埋咧 H2，咁有3個，呢個就係嗰個嘅。syngas 嘅 formation 啦，咁跟住咯，去到下邊啦，咁啊第2條佢就話啦，而家咧你整 syngas 咧就唔一定係要 methane 整出嚟嘅，你亦都可以咧從 biomass 即係啲豬便便啊、豬屍體啊，都唔知咪一定係豬有其他嘢都得嘅 ，OK？ 佢就同你講啦，點解成個 biomass 嘅 conversion 咧，我哋可以叫做一個 advancement of methanol production technology 咧，因為大家要留意翻 methanol 咧有好多種唔同嘅製備方法嘅，隨住時間嘅推移嘅時候咧，嗰啲唔同嘅方法都改良啦、進步咗。呢個都係其中一種改良進步嚟嘅。咁點解 biomass 叫改良咧？因為呢啲咁嘅 biomass 咧係一個嘅 renewable 嘅 source 嚟嘅，係一個 renewable 嘅東西。renewable 算錯字 renewable source。咁所以咧就唔使用咗我哋即係嗰啲 fossil fuels 啊類似嘅嘢，咁所以佢就係一個相對上 green 啲啊，或者係一個 advancement 嘅東西嚟嘅。OK， 好咁啊，去到下邊啦，咁啊第 I 呢條咯 ，I 呢條咧就話做咗3個實驗嘅，咁啊呢3個實驗咧就係大家都係同一個 experimental condition 啫，咁啊除咗以下嘅濃度有啲轉變嘅啫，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啊，成個 reaction 係 A 兩個 A 加 B 出 CDE 咁樣啦，咁咧。我哋做3次實驗嘅，每一次咧都係 initial A 或者 initial B 咧，可能有啲區別嘅。咁啊，去到最尾就叫你 deduce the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A 同埋 B 啦。咁基本上都係你揾2個實驗去對比。咁啊，最好就係 A 有變 B 冇變，或者 B 有變 A 冇變，就睇下個 rate 點樣變啦。咁你留意翻 initial concentration 就對 initial rate，OK？咁你可以留意下，例如你問我嘅話，我只會睇咩咧？先睇 A 啊，我希望 A 有變就 B 唔變嘅喎。嗱，所以我揾 B 唔變先嘅。呢2個係咪 B 唔變啦？咁再望埋 A 有冇變 ？A 係有變。你而家可以望下2同3擺到明啦，2去3嘅時候係 double 噶嘛，係咪？咁你再望下個 rate 就喎，0.52同埋1.04，呢個理論上都應該係 double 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即係當然你如果得閒嘅話，你當然係可以計數啦。但係你問我咧，我就用文字去答翻啦。I 嘅題目 ，OK？Compare trial 3 and 2。咁咧，淨係呢個 initial concentration of A 咧係 double 咗嘅 ，and the initial rate 咧都 double 嘅。咁所以 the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嚟寫簡寫全寫考試嘅時候 ，A is 1啦 ，OK？ 好，咁啊呢個就係 A 嘅 order 嚟嘅。咁跟住我哋就揾埋 B 啦。如果揾 B 嘅話，希望 B 嘅 initial 濃度轉啦 ，A 就唔好轉啦。所以 A 嘅邊度唔轉啦？就係1同埋2 ，OK？ 咁1同2唔轉咯喎，咁呢個就好明顯轉啦。你望一望1 to 2係咪 double 咗？咁然之後呢個咧0.26去1.04應該係4倍嚟嘅喎。當然你唔信我哋可以自己計一數啦，計下數啦 ，OK？ 咁所以啦，要答喎 ，compare 呢一個 trial 1 and 2。Only 今次淨係得 initial concentration of B doubles。咁然之後咧，你嗰個 initial rate 佢今次咧就係 quadruples 嘅喎，或者你可以 is increased by a factor of 4，即係乘咗4啦。咁所以咧 ，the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考試寫全寫 to B。
is 2啦，就係咁啦。OK， 呢個我諗大家相對上簡單啦。好啦，跟住咧就去到下邊嘅部分啦，就係考 chloroalkylchemistry 嘅。咁佢而家就同你講啦，咁首先咧我就可以用membrane electrolytic cell 咧就製造到 hydrogen、chlorine、sodium hydroxide 呢三樣嘢啦。咁先係 I 咯 ，I 就話嗱你要寫式嘅 ，with the help of chemical equations 純即係唔止一個啦。咁可唔可以描述下 hydrogen、chlorine 同埋 sodium hydroxide 呢三隻嘢係點樣獲得出嚟嘅咧 ？OK， 咁首先呢度係完全冇提及過呢個 membrane electrolytic cell 嘅所有嘅原材料啊、嗶哩吧啦細節等等嘅，所以要寫翻清楚 BI 嘅題目啊。首先成個實驗入邊咧，佢係用緊 concentrated 嘅 NaCl 啦 ，is used as the electrolyte。佢係用緊呢嚿嘢去做個 electrolysis 嘅 ，OK？ 好啦，咁然後咯你出 CO2 同出 H2 咧，我覺得都相對上簡單嘅。喺邊度出咧 ？At anode，OK？ 喺 anode 嘅時候，你就會做 oxidation。咁所以咧，你個 Cl- 個濃度高過 OH- 啊嘛，所以佢自己就會出 CO2 gas 啊。OK， 咁balance 翻就加2粒 electron。咁然之後 at cathode 咧，咁今次如果大家有背過嘅話，首先cathode 理論上就 H+ 去做個 reaction 嘅，係咪？嗱，所以咧你可以有呢條 reaction 嘅，就 H+ 做個 reduction 啦，咁就會出 H2 gas 可以嘅，可以冇問題，絕對得。咁但係咧，因為喺 cathodic compartment 嘅時候咧，佢好快就會越嚟越鹼性，攞到 sodium hydroxide。所以咧有第二個可行嘅答案嘅，你答呢個得嘅冇問題。或者成個 reaction 去到最尾變咗鹼性嘅時候咧，你用鹼性嘅 medium bar，咁所以呢度兩邊都加兩個 hydroxide 嘅時候咧，你就會變咗兩個水啦，加2粒 electron 啦，出 H2 gas 同埋右邊咧有兩個 OH 負，其實兩條都得嘅，兩條都俾嘅，睇你自己揀邊條嘅啫。咁去到最尾啦。你會講埋咯喎，個 sodium hydroxide 點樣攞出嚟嘅？嗱 cathode 嗰邊咧最多就變 alkaline OH-，但係你冇 Na 正噶嘛 ？Na 正喺邊度嚟嘅咧？喺 anodic 嗰邊有 NaCl 噶嘛？咁所以 Na 正嗰邊咧要流過去 cathodic compartment 嗰邊嘅，所以你要講翻清楚中間有咩阻隔住佢哋先。點解淨係 Na 正流到嘅 ？Cl 負唔可以流嘅咩？係唔可以嘅。點解咧？因為你會講得出 membrane electrolytic cell 咧個 membrane 嘅特質嘅。The membrane is only permeable， 佢淨係穿透於咧 to cation，but not anion。咁所以會點啊？你個 NaOH 咧 is obtained， 你就可以獲得啦。喺邊度咧 ？At 呢一個嘅 cathodic compartment 啊，喺嗰邊就可以獲得佢出嚟啦，就係咁嘅啫。OK， 好，咁呢個就係 BI part 啦。好 BII 啦，佢就話啦，嗱你整完呢3個 product 之後啦，你係可以攞其中一啲人咧，就去整呢個 sodium hypochlorite 一個 bleach 嚟嘅。咁你寫翻個 chemical equation 嗱，留意呢條式咧，呢個問題咧就擺到明要寫 sodium hypochlorite 嘅。所以咧你係唔可以寫 ionic equation， 因為你如果寫 ionic equation， 你用 OH-， 我點知你咪 KOH 啫，係咪？你要有 sodium ion 嘅話，你個原材料係 sodium hydroxide， 所以呢條式咧你只能夠得一個答案嘅啫，就係乖乖地你攞你嗰個 chlorine 嘅 gas 啦。倒落去 sodium hydroxide 嘅 AQ， 咁呢個應該 in chem 咧都會教大家或者教過大家㗎啦。咁你會出個 chlorine bleach 啦 ，NaOCl 啦，咁然之後再加 NaCl 啦，咁跟住咧再加你嘅 water 嘅。咁你 balance 翻兩個 Cl 啊嘛，咁所以呢個係兩個 NaOH 啦。咁跟住就水應該齊晒㗎啦。OK， 就係得呢一條嘅啫。好，跟住啦，等等啊。去到後邊嘅 I part 喎 ，I 補運 ，OK。咁而家咧，我哋用呢個 NaOCl 嘅 bleach 嘅時候咧，咁呢個chemical 有個 chemical plant 啊，就可以 produce 某嚿嘢嘅，其實都唔重要嘅。個重點係咩？佢就同你講有個 reaction 1，有個 reaction 2，OK， 兩個都可以整到呢嚿嘢出嚟嘅。咁就問你咯，有兩個 reaction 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各自計一計佢哋嘅 atom economy 啦？跟住再話俾我知邊個係 green 啲嘅。咁所以第一樣嘢，你一定要兩個人嘅atom economy 咧，你都計算咗先嘅 ，OK？ 所以我哋一齊嚟計一計啦。先睇I OK？ 咁atom economy for 我哋嘅 reaction 1係點樣計嘅咧？我哋個條式嘅 product 就係呢個係咪？呢個嘅 atom 呢個嘅 relative molecular mass 32.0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用32.0。咁佢得一個嘅啫。咁跟住咧就除翻所有 product 啦，就 NaOCl 同埋兩個 NH3 啊，所以 NaOCl 咧就係 74.5， 佢有比例嘅，再加兩個 NH3 即係 17.0啊，咁乘翻 100%，OK， 所以我哋先計咗佢先啦，32除咧
74.5加2個17乘100就係29.49% 值嘅。如果你 take 4SF 嘅話，OK 好咁啊，然後咯，我哋仲有第二個 reaction 噶嘛，所以就計埋 atom economy。好似搞到自己真係讀 econ 添，咁啊完全當然唔係啦，我 econ 係搞笑，我只能夠講。咁啊，今次咧我哋攞嗰個咧都係呢個嘢嚟嘅，所以都係32.0嚟㗎啦。咁啊，跟住一個 reactant 咧就係 H2O2 啦，咁啊34.0一個同埋2個 H3，所以係 H2O2 就係34.0啦，加2個嘅 NH3 即係17.0啦，佢都係俾你嘅，乘翻100%。所以咧，我哋又計一計啦喎，32除翻34加17乘2，所以係47.06% 啫。如果你 take 個 4SF 嘅話，嗱咁呢度咧就計完佢哋個 atom economy 㗎啦。咁個問題就唔係叫你齋計 atom economy 嘅，係咪你邊個 greener 啲啊嘛？所以你要對比翻啊 ，OK？As the atom economy of reaction 2 is higher， 佢高啲㗎嘛，佢40幾㗎嘛 ，than that of 1， 即係呢個40幾，呢個20幾，呢個高啲啦。咁所以咧 reaction 2 is greener 啦，咁啊佢應該理論上綠啲啦。OK 呢個咁樣到可以啊嘛？好咁啊，跟住咧就去到最尾一條嘅部分啦，哇就 C part。C part 咧佢就係一個即係相對上算新嘅題目嚟嘅，咁多年都冇咩呢個玩法嘅，就係 calcium oxide 就由 calcium carbonate 去出呢嚿嘢嘅。OK， 咁首先第一樣嘢同大家講翻，好多堂都唔知道 calcium carbonate 嘅 decomposition 係 reversible 啊，你教 Echem 會教啦，連 In-Chem 都會講啊 ，Planet Earth 我都會講，所以叫大家報 Planet Earth 就咁解啦。OK， 好咁然後佢係而家同你講啊，呢個 reaction 咧就得 H加100 kJ per mole， 咁即係理論上至少你會知道佢吸熱㗎啦，係咪？佢 absorb heat endothermic 嘅個 forward reaction。好啦。咁啊，而家你睇一睇咧，佢就話啦，成個 operation 嘅 condition 咧係一個 industrial plant 咧就係咁嘅。咁首先個玩法係點嘅咧？一開始你有個 furnace 個燒爐焗爐喺度嘅。咁然之後咧，我喺上面咧就入咗呢個 calcium carbonate 啦，同埋 carbon 嘅啫。嗱，值得留意嘅係呢個 reaction 理論上一個 reactor 淨係 calcium carbonate 嘅啫，所以 carbon 好似冇咩必要㗎。OK， 咁啊一齊倒落去咯噃。好啦，同時間咧。呢度入 calcium carbonate 入一個唔係好關事嘅 carbon 啦，下邊咧就會入一個 air 空氣，咁空氣入邊最主要我想獲得到嘅成分咧，應該係 O2 gas 嚟嘅 ，OK，in air， 咁即係唔係淨係純氧啦，咁但係主要係獲得佢啦。咁跟住calcium carbonate and carbon 咧跌落嚟啊，跟住 oxygen 入緊去嘅 ，OK。咁中間咧就會發生個 reaction 嘅啦。咁你先睇睇 state one 先。state one 就話啦 ，calcium carbonate 嘅一個 feedstock 原料。有啲同學問啊 feedstock 同埋raw materials 有咩分別咧？中文字兩個都係原料，咁所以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咁啊 C part 嘅 I，calcium carbonate 原料 Planet Earth 學過啦，例如 limestone 嗰啲任寫啊 ，limestone 啊 marble 啊 char 咁全部都得㗎啦。OK， 好，跟住 I part 啊 ，I part 就問咩咧？而家咧喺injection of carbon。即係入 carbon 啊，咁啊同埋入 air 嘅時候咧，就可以令到咧喺松 B 比起松 A 咧就有個高啲嘅溫度啊，叫你解釋啦。首先啊，我哋望一望個圖嘅溫度先。松 A 咧而家我加熱緊佢嘅，咁所以佢都有頗有溫度噶啦。OK， 咁呢度係 calcium carbon 同 carbon 落緊嚟啦。嗱，跟住松 C 呢度就好似冇咩發生，純粹佢個焗爐本身都熱噶嘛，所以熱地600幾至750 K 啦。去到中間突然間好熱喎，點解會咁咧？寫常理你諗下先，上面 calcium carbon 同 carbon 落緊嚟啊嘛，下面 oxygen 上緊嚟啊嘛，咁理論上係咩松 B 度相遇到？咁你諗下啦，嗱 calcium carbon 咧就完全係淨係自己做 reaction 嘅啫，咁剩翻低就好似有個唔關事嘅 carbon 同佢剩翻低有個唔係好關事嘅 oxygen 係咪？呢兩個合埋一齊仲要加熱，好明顯佢哋做咩啊 ？combustion 咯，係咪？所以佢哋而家 carbon 同 oxygen 遇到嘅原因，其實就係佢要 burn 就會 produce heat， 咁你就會再熱啲啦。OK， 所以 II 佢問你喂，點解呢個 B 嘅嗰個溫度咧會高過 A 啊？就因為喺 B 度佢再做多樣嘢 carbon 同 oxygen 相遇，佢哋會 burn 做 combustion。OK， 所以啦，你要講翻啊，個 carbon 咧 burns， 或者你可以講即係combustion 都得嘅。OK，burns in air， 佢喺空氣會燃燒，咁佢會 produce heat。咁所以就會更加熱啦。我覺得呢個其實都係好似望到好難，但係其實一諗到嘅。跟住啦，去到後邊呢度 ，OK，I 佢就話啦，嗱成個玩法咧 set up 咧個 operation pressure 就係1 atm。佢就問啦，點解
解我唔 set 高啲嘅 operation pressure 咧？係 not preferred 咁樣 OK。咁第一樣嘢咧，就你可以按照個 equilibrium 嗰個嘅狀況去睇一睇嘅 OK。而家咧你會見到嗱，睇 gas 先好冇？左邊0 mol gas，右邊咧0+1係1 mol gas。如果你個 pressure 太高嘅話，嗱個壓力太大，佢想細啲係咪？要 shift 個 position 去少啲 gas 嗰邊，即係向左邊啦，你個腰就會低咗啦。OK。咁所以咧，我哋首先第一個解釋呢個係 I 嚟㗎嘛，係嘛 ？OK，I 第一個解釋佢兩個 reason 啊嘛。第一個 reason 係咩咧 ？OK，high operation，high pressure 先有乜 high operation 唔知講乜春。high pressure 會點咧 ？shifts the equilibrium position。唔好意思，我有啲眼瞓，因為我已經連續上好多堂，但係繼續錄緊片俾大家，所以大家唔好嫌我講一啲甩甩咳咳。OK，to the reactant side and the yield decrease， 或者講 yield of 個 product decrease 都得嘅。OK， 好啦，第二個原因係咩啦？呢個小心啲啊！呢個咧好多同學會講啊，高壓咧就一定係危險啦 ，dangerous 咩 safety concern 等等先。呢條難啲答嘅，點解咧？你望下佢而家個 operation pressure 1 atm， 嗱1 atm 坦白講，即係而家我哋呼吸緊嘅呢個都有1 atm 係咪？如果佢話即係 high pressure 嘅話咧，佢唔一定要好高。嗱，如果你哋平時答嗰啲 dangerous 啊 safety concern 咧，可能咩450 atm 去到600 atm、800 atm 超高，真係會爆炸嘅。OK， 但係坦白講，你話1 atm 如果要提高啲2 atm， 1.5 atm 啦，2 atm 其實你屋企都有，你屋企嗰啲 rice cooker 嗰啲氣壓電飯煲咧，壓力煲啊，都有呢個 pressure， 所以又未到真係去到咁危險，又未到真係咁唔可行。Safety concern， 我買壓力煲都得啦，咁點解呢啲 industrial 嘅嘢會唔得咧？係咪？所以唯一一個答案咧，即係唯二嘅第二個答案啊。OK， 即係其實唔好關 safety concern 事嘅，佢關咩事咧？價格問題，即係好少呢個答案，但係呢個位置只有咁樣答嘅啫。OK， 你要 high pressure 啊嘛，係咪？嗱 safety 還好啊今次，但係咧你 high pressure 嘅情況之下咧，你係要 need 咧呢個 high 嘅 construction cost， 你成個嘅設施嘅價格啦，就相對上貴啲。OK，safety concern 今次就唔係好用到，因為你1 atm 去 1.5 咁佢都高啲啦，但係1.5未去到好危險嘅 pressure 嚟嘅。OK， 好。跟住啦，VIV 啲 part 啦，咁 IB 送分嘅啫，佢就同你講啦，而家咧個 EA 就係160 kJ per mol 嗱 kJ 啊，跟住咧佢就話啦，要計一計個 ratio of rate constant at 1500 K 同埋1200 K for 個 reaction，OK， 咁基本上都係背書嘅啫。首先我就 set 咗一個係 K1500 啦，一個叫 K1200 啦，OK， 我要呢一個嘅ratio，OK，IV 嚟㗎嘛，唔好意思，我成日都有啲腦霧，唔好記得嗰個題目嘅題號，冇辦法，我真係好攰啊而家 ，OK， 好，咁啊而家我計呢個 ratio 啦，所以咧就 K1500 over K1200， 咁而家你有呢個兩個 rate constant 係咪？咁 K 除 K 喺邊度嚟嘅咧？你邊度學過咧？就係 log 佢條 Arrhenius equation 啦，就等於咗負 EA， 我自己抽個負出嚟嘅 2.3R， 跟住咧1 over T2， 咁而家就係1500啦。減1 over T1， 咁就1200啦。OK， 咁呢條式就1分嘅啦。咁我強調一次啊，有啲同學咧就會話：喂，你係咪寫錯式啊？我計嘅時候係後邊係1200、1500嚟嘅，因為你冇抽個負出嚟，我抽個負出嚟就會變咗咁樣噶啦。OK， 咁然之後都好坦白講係拍機嘅啫。咁你首先拍翻嗰個EA 落去啊 ，EA 就係120啊嘛，係咪？160啊嘛，係咪？但係留意翻啊，各位同學。呢個160咧係 kJ per mol 嚟嘅啫，咁所以如果你即係我再三長氣寫多次啦 ，OK， 你要擺落去用嘅話咧，你係要用160乘10嘅3次方嘅 ，OK， 因為佢要變翻 Joule per mol 先用得，咁呢個係8.31，佢俾咗你啦，1500減1200，所以呢度咧都係純粹拍機嘅啫，我哋嚟一次咯 ，OK， 右邊先，有啲同學唔知點拍機，我真係救唔到你 ，OK。呢個啊，我要處理一個括號先嘅，1除1500啦，咁減啦，1除1200呢 part， 跟住乘呢個除呢個，乘160乘10嘅3次方，跟住除頂你個肺，原來唔識拍機個係我，等下1除1500減1除1200乘160乘10嘅3次方，嚇？哦，我知道，OK， 乘160乘10嘅3次方，係，跟住負呢個
再除咗下邊嘅2.3乘8.3，唔好意思，原來我真係唔識拍幾個。嗱，右邊我搞掂咗啦，跟住你係 lock 呢個嘢就係呢個啊嘛，係咪？你 shift lock 咗佢，咁就搞掂啦。呢個 ratio 咧就係 K1500 over K1200 咧就係24.84嚟㗎啦。如果你 take 4個 significant figures 嘅話，唔好意思，原來我真係唔識拍機嗰個，我會改善下㗎啦。OK。去到最尾，佢就問你啦。嗱，根據個 EK 可唔可以講下咧calcium carbonate 嘅 decomposition 咧點解會喺鬆 B 會去發生咧？首先，我哋睇睇鬆 B 有咩景環先啦。嗱，鬆 B 咧對於鬆 A 同鬆 C 嚟講做個比較咧，溫度就肯定係最高㗎啦。而家擺到明，前面啲題目都同你講 higher average temperature 嘛，係咪？佢溫度係最高嘅。咁點解會喺鬆 B 發生，唔喺鬆 A 同鬆 C 發生？關溫度事啊！再睇個 equilibrium，我一開始講咗嘛，佢加 heat 係咪？咁而家你係 endothermic 㗎嘛？咁所以你可以講翻就係點解會係喺鬆 B 入邊發生嘅咧？呢個 reaction 本身有咩咁特別嘅地方咧？OK， 你有個高溫啲嘅地方，鬆 B has a higher 嘅 average temperature 啦。咁所以會點啊 ？Which shifts the equilibrium position to the product side， 咁所以就多啲咧呢一個嘅 decomposition 發生啦，就係咁啦。OK， 咁基本上應該係咪完㗎啦？冇其他啦，後邊 end cam 嚟啦。好，搞掂。